始終借咗幾日啦，我哋都要睇下係咪所有嘅硬件都已經配合啦，呢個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哋都要繼續照顧翻即係學生同埋老師情緒上面嘅需要。我哋其實呢幾排都做緊嘅，係啦。咁同埋始終我哋有部分係跨境學生啦，我哋都要知道即係佢翻嚟嗰個狀況啊，係咪即係交通啊各樣嘢。佢係好多嘢唔講出嚟，咁只係我哋同佢講正面啦，唔再同佢講負面。因為當其時佢燒嗰陣時，佢睇住佢自己嗰度大廈係咁燒，咁所以佢睇完之後佢唔出聲，但係又唔喊。裏邊啲工作人員都講話，佢哋會可能睇有啲人贊助啲物資，睇下適唔適合佢嘅，可以俾啲佢，因為佢係咩都冇嘅，直頭返學嘅校服都冇。